上一秒風和日麗，下一秒驚濤駭浪。只係參加咗一個 Highland 旅行團，點解好似去咗海洋公園玩海盜船咁嘅？為嘅都係尋找見佢一面啊！今次已經第4次參加 Highland Explorer 嘅旅行團，不過特登出海都係第一次。有試過遠距離咁睇 Harry Potter 火車，亦都有試過親身坐上霍格華之號。每一次嘅旅程都收穫豐富，帶返嚟嘅唔單止係風景，仲滿滿嘅感動同埋故事。如果你都打算報名旅行團出發嘅話，可以用我嘅優惠碼 Donald in UK 會有9折嘅優惠。而今次我哋會出發去邊度呢？第一站嚟到呢個 Lost Lomond 咧，就勁大雨啊！頭先呢搭車嘅時候呢，本身係好好天嘅，跟住呢沿路呢仲見到2條彩虹喺條彩虹下面經過，但係點知呢越落越大雨。8月喺蘇格蘭嘅天氣真係麻麻地，我仲記得有個本地人同我講，都唔明白點解藝術節要揀喺一個咁差天氣、咁惡劣嘅環境叫啲人嚟愛丁堡呢？佢自己都拗晒頭啊！吸收咗過往咁多次去 Highland 揾食嘅經驗，我覺得今次嘅團呢，我自己就食得好豐富啦。基本上喺度參加旅行團都係各揾各食，好少會有團餐嘅出現。至於你揾唔揾到好嘢食呢，就係睇你點樣同導遊攞料或者自己做 research 啦。不過基本上喺蘇格蘭高地都會有好多旅遊人一齊揾食，隨便入一間餐廳，基本上都唔會中伏嘅。而今次喺住宿方面，我自己都非常滿意啊！呢一間旅行團有一個好處，就係你可以因應你嘅預算而揀你嘅住宿。好似上一次咁，我哋就住青年宿舍啦。帶大家睇下今次嘅 B&B 先。由門口一入嚟啦，有個衣櫃、電視機、茶几已經放咗我哋今朝早嗰啲避雨嘅風褸啦。佢最正嘅係有朱古力粉啊，可以沖朱古力飲啊。咁就係啦，2張床，跟住喺呢一邊就係廁所，跟住呢位仁兄就坐咗喺度打機啦。咁呢一邊呢，就有個書櫃啦，加張梳化仔。而望出去呢，我哋呢邊呢，咁就係望遠景嚟嘅，見唔見到幾好太陽？我哋臨尾嘅時候幾好太陽，正啊！聽日應該都好太陽啦。如果係住 B&B 嘅話，佢就會包埋你早餐，咁就可以慳翻一餐自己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可以去超市買自己嘅早餐啦。介紹完飲食，介紹完民宿，我接住落嚟就會介紹今個行程最重要嘅行程，就係佢啦。佢叫做 Perfume， 佢最出名就係佢橙色嘅嘴嘴，喺所有紀念品鋪頭都會見到佢，仲有小朋友嘅故事書添。每年5月到8月就係佢哋繁殖嘅季節，當然高峰期就喺5月到7月。8月嘅時候，我都嚟碰下運氣嘅咋。咁頭先呢，我哋就喺酒店啦，行到去超級市場買完我哋嘅午餐之後呢，因為我哋今日呢就成程一個船度，咁我哋就行到嚟呢個碼頭呢，就等上船啦。大家見到呢，喺呢度呢，好多人喺度等緊上船啦。咁佢就會分咗 number， 佢會嗌 number， 跟住你就會跟住個 number， 跟住一齊上船咁樣。咁開始呢，就已經有啲密雲咁樣噶啦。咁頭先呢，咁個導遊就話睇咗天氣報告呢，今日就好似微雨，出到去之後呢，就會有太陽。希望今日會見到嗰隻雀啦，同埋希望陽光普照。好興奮啊！我哋而家行緊上船啦。咁呢，我哋頭先呢，咁就係好多人一齊喺擁喺個閘度啦，跟住呢，咁佢就會逐個叫名咁樣上船嘅。咁睇下呢度就係個鎮啊，後邊彩色嘅屋仔啊。睇下架船，不過呢架唔係我哋架船，前面呢一架先係我哋架船。咁我哋上咗船上面啦，咁呢。
就可以揀坐上面啦，船艙啦，又或者係呢個甲板嘅位置。見全部人咧都係坐喺呢個甲板嘅位置，全部人都等緊開船啊！真係好興奮啊！大家咧都好活躍咁樣啊！幾時出發啊？好想快啲睇到啊！上齊晒人，終於出發啦！哇！呢個妹妹仲自備觀鳥神器望遠鏡啊！我哋啱啱上船啦，見唔見啦？陽光普照啊，真係好興奮啊！呢一刻嘅心情。啱啱咧船長咧有講完咧一個好消息俾我哋聽，就係陣間去到嘅時候咧，佢話係會陽光普照嘅，好期待！出發啦，我哋而家咁多人影相，我哋都要影翻張先，耶！好大風啊，同埋咧啲浪咧開始大咧，咁就撇上嚟架船上面咧，所以我哋都着晒雨褸，戴埋帽。因為咧真係要防風。睇翻呢一幕真係覺得好搞笑，大家頭先啱啱開船嘅時候都擺晒 pose 影相，而家大家都拎翻件衫出嚟擋一擋風先，真係好大風好大浪。好大風啊！我要，跟住好大浪啊！好大風好大浪。但係咧，成船人都好開心，好似好刺激咁。之後仲開心過喺海洋公園玩呢一個滑浪飛船。雖然係咁大風嘅，但係睇下個藍天，哇！最後咧就全部人咧咁就入晒嚟呢個船艙，但係咧個船艙咧係唔夠咁多人係坐喺入面嘅，即係唔可以能夠全部人入晒個船艙，所以咧後尾有啲人嘅話，可能係入唔到個船艙。影下啲浪俾大家睇下先，真係好大浪啊！今日坐咗一陣，我哋終於去到海嘅中央啦。咁我哋聽到船長嘅宣佈，我哋就一齊衝晒出去船尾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獵奇啦。以下落嚟影嘅畫面會有啲搖晃，希望大家唔好暈船浪啦。喺第一站，我哋就見到一班懶洋洋嘅海獅趴晒喺度曬太陽啦。大家都好興奮咁拎住部手機出嚟，係咁影係咁影啊！佢哋呢就好似啲打地鼠嗰個遊戲咁，喺個海度趌個頭出嚟，好搞笑喎！自己都覺得好得意啊！睇下個小妹妹幾開心，佢係咁指住啲海獅同埋雀仔，係咁講，哇，好興奮啊！佢阿媽一路喺度解釋緊俾佢聽，嗰隻雀係乜嘢？你見唔見到嗰度啊？但係今日雖然太陽好好天，但係太大浪啦，大家都睇到濕晒，同埋好多人都頂唔住暈船浪啦。不過我哋大家都輸咗俾個小朋友，你睇下佢自己一個坐喺度捉實啊！出海獵奇每一刻都睇你好唔好彩，下次可以食定雲浪丸啊！哇！成個船程呢，咁就有幾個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嘅時候呢，人人呢上到去呢都係非常之興奮啦。咁直至到呢有啲水花呢冚上嚟啦，越冚越勁，越冚越勁喎。然後跟住呢就大家一齊呢就拎件防水衫出嚟，成個畫面呢其實好似玩緊呢海洋公園嗰啲滑浪飛船咁樣呢，全部人一齊着晒雨褸啊，戴晒帽啊，咁樣係好開心嘅。但係呢越近個目的地呢，咁啊大鑊啦！個浪呢就真係越嚟越勁啊！即係呢大家都忍唔住要衝翻入去個船艙入面啊！因為呢好多人呢已經潑到濕晒。對於我嚟講呢，一個幾特別嘅經驗啊！因為呢係好近距離呢見到啲海獅啊！平時呢你去海洋公園啦，或者去水族館嘅時候呢，你係隔住個玻璃咁樣見到啲海獅喺度游嚟游去。但係呢，今次喺個船上面呢，你真係冇玻璃咁樣呢，你差唔多係超近距離，佢見到佢哋滑捋捋又肥騰騰咁樣。咁至於見唔見到嗰隻 Perfect 嗰隻雀呢？而家去到8月呢，咁佢哋呢差唔多走晒，只係好零丁見到一兩隻啊，已經冇一個成個族群咁樣好壯觀咁樣就會喺度啦。如果你哋真係要嚟嘅話，我建議真係6、7月就好嚟啦。今次都係我哋第一次喺 Oban 呢一個小鎮裏邊居住，就咁望落去，佢同天空島都幾相似噶。旅行嘅意義唔單止走遍地圖上面每一處嘅風景，
更係喺每個地方發現獨特嘅美，真切地擁抱當下嘅美好。8月嚟嘅好處呢，就係食完飯你就好多時間去行呢一個島。而家我哋食完飯已經8點幾，個天呢仲係好光，上到嚟呢度呢，好靚，即係好似一幅畫咁樣。而我哋今日嘅晚餐就選擇食印度餐，都唔錯㗎，個咖喱羊都非常之好食。Hello， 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咧嚟到第3日。今朝早起身嘅時候咧，望出個窗咧落大雨，咁即係個心真係離一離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上到旅遊巴咧，個雨勢仲加大，跟住咧導遊仲話今日嘅 weather 咧係真係好似垃圾一樣。因為咧今日咧我哋就要出發去另一個小島叫 Iota 啦。好彩咧嘅就係我哋搭緊旅遊巴嘅中途咧，陽光突然間出翻嚟，所以咧所有嘢都係有安排，一啲都唔使擔心。我哋而家咧就坐咗喺架船去呢個小島上面啦。船上呢個 Welcome on board。Your safety is a highest priority. 呢個真係小島嘅天氣。頭先上船嗰刻就係陽光普照，突然間就落勁大雨、勁大風。頭先啲人咁樣湧晒入嚟咧，全部都好搞笑，我企唔穩，佢哋都覺得好搞笑。Sorry, dear。睇下而家又陽光普照啦，呢個就係小島嘅天氣，好搞笑，好靚啊！因為咧有陽光嘅時候呢個天係藍色，個海都係藍色嘅，跟住望住呢個島咧係好靚。呢個命運話變就變，下一句係咩話？咁樣又落雨啦！哇，好大雨啊！我哋行緊去嗰個教堂，突然間好大雨。喺呢個教堂入面呢，咁如果你想知道每一樣嘢嘅話呢，咁上面都有個 number， 咁你就可以用呢一部機去聽翻佢嘅歷史啦。小島嘅天氣有太陽啦，好靚啊！你望到，好開心啊！望到個太陽，好靚啊！好靚！行完呢個小島之後呢，咁你就可以喺間餐廳度食飯。我哋嗌咗一個青口同埋一個湯。最重要嘅係，而家呢好天呢，望出去可以對住個海景食飯，好開心！呢個真係好靚，同埋呢度嘅青口咧，我見到個個人都係嗌一兜嘅。正當我頭先咧諗住咧搽麵包嘅時候，喺隔離嗰台咧話見到海豚啦出面，我哋可以留意住睇下一路食飯會唔會一路見到海豚。如果你想坐出去嘅話，出面仲有啲台嘅，但係咧我哋驚咧食下會落雨，咁就坐咗喺入面啦。行程梗係唔少得高地牛啦，仲有壯闊嘅山脈。同埋去到蘇格蘭一定會品嚐蘇格蘭威士忌，我差啲冇得飲啊！好彩有帶車牌啫。如果大家嘅年紀望落去真係細啲嘅話，記住帶定身份證啦。行到嚟呢度，我諗到一首歌啊，就係遙望青山綠水美如畫。下一句我唔記得咗。呢首歌好有帶有年代感。呢度真係青山綠水啊！喺今個旅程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。雖然睇唔到 Perthshire 有啲美中不足，但係可以同一班陌生嘅人一齊出海探險，我覺得真係好心滿意足。呢個故事夠寫啦！如果你嚟緊都想去蘇格蘭高地，不妨參考下呢一個旅行團嘅行程，又或者喺下邊留言，一齊同大家傾下有邊度好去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